名喜文章著，觀音老病休，飄飄何所似，天地一沙鷗。詩人慨嘆，到咗晚年，自己到處漂泊，好似咩呢？就好似天地間一隻孤零零嘅沙鷗。原來無論人點樣淡泊名利，辭官告老還鄉，不問世事，心中仍然係冇安寧嘅，反而係一片嘅茫然，不知如何自處。表面上睇嚟好輕鬆瀟灑，但係實質上面係內心充滿唏噓。天大地大，沙鷗當然唔難揾到棲身之處，但係仍然冇辦法解決心靈嘅孤單感。未知你又係點樣呢？喺人生嘅路上邊，你係咪正感到孤寂、凄酸或者係幽怨呢？除非你已經喺耶穌基督裏邊得着赦罪嘅平安，並且喺佢裏邊揾到永恆嘅把握，先至可以得到解決。盼望你呢刻就接受耶穌做你嘅救主，以得着永恆而豐盛嘅生命。